好嚟，不如食三二一，係大家好，歡迎嚟到呢個讀萬卷書不如食乜嘢嘅節目啊！咁呢個咧係第4集啦，咁有我 Godfrey 啦，同有 Brian 喺度喎。 Hi，我係 Brian 啊。竟然做到第4集啊！喂，OK 呢喎，呢個個唔係我哋我發現嘅會員節目一定要持久啊，我覺得。持久係啊，我哋認真地做呢一個會員節目，所以咧大家如果想即係聽埋下半 part 嘅話咧，就可以加入我哋嘅 Patreon 啦，或者 YouTube 嘅會員啊，咁就會聽晒成個，即係多數我哋會講書啦，或者電影啦，一個咁樣嘅節目，我哋睇下點樣討論一啲同歷史相關嘅書同電影啊。咁今日揀嘅呢一出咧係，因為上次揀嗰個係地雷嗰個啊嘛，嗰個就好多讀者都反映啊，即係佢揾唔翻嗰出戲睇，佢睇完我哋嘅評論，佢揾唔翻搵唔原到啊？本嗰出戲，應該唔係喺我唔知啊。YouTube 嘅咩？我懷疑唔係啦，係，即係我唔鼓勵即係啦。即係我可以雖然咧公版權係啊，開咁樣講，係啦，我難以公開地講，但係我懷疑大家可能啦，或者喺 YouTube 係可以 search 到係啊，呢出戲就係嘅。嘗試下啦，係咪啊？即係我唔知係啊，我冇，我唔咁啊，係咁樣睇嘅。係佢嘅版我都唔知喎。佢嘅版佢係丹麥嘅戲啊，我都唔知佢版係啊，權喺邊。大家試下丹麥我唔知啊，總 VPN 啦。之如果係你有 Netflix 嗰啲，你試下丹麥 VPN，再話俾我哋知。我懷疑係成個 Netflix 冇咗。即係不過唔緊要啦，總之自己諗啲方法啦。但係呢出咧肯定係 Netflix 有嘅，因為係最近先上嘅一出係亦都紀錄睇到嘅。片啊。係啊，係啦，咁咧呢一出紀錄片咧就叫做我唔知佢嘅中文點樣譯啊，因為我個 Netflix 掛住咗台灣 VPN，咁佢係譯米丘效應啦。我覺得個譯音唔係幾好，因為佢 Mitchell 啊嘛，即係應該係米曹先啱嘅。咁我覺得就米曹效應啦，我就叫佢做，因為我自己我自己對於呢啲英文譯名嘅一個 system 好直接嘅啫，就係有個我睇開英超，平時呢啲球員叫咩名咧，咁我就會將佢譯做嗰個名。米曹就係水晶宮嘅左閘，係咪啊？我冇錯，哋好多英文譯名都係球員嗰度多謝呢個身上嚟。係啦，多謝有線同埋 Now TV 啊。多謝，係啦。開咁名多謝 Mitchell 我就即係知道咗呢個係米曹效應啦。咁係講乜嘢嘅咧？其實就係一個水門案嘅一個內幕喎。咁點解我突然之間想講呢一出水門案相關嘅紀錄片咧？原因咧係我即係久唔久都會睇下啲台灣新聞咁樣啦。我發現台灣好似最近爆發緊一個新嘅水門案啊，就係話說有一個人，咁個人叫黃國昌咁樣啦，佢咧就開始好耐之前咧就組織狗仔隊去跟蹤佢啲政敵，咁咧跟蹤咗好多人啊。但係咧佢咧係一個廢版水門案嚟嘅，即係佢影翻嚟嗰啲嘢係乜嘢咧？即係佢唔係去偷人哋嗰啲即係可能競選嘅秘密資料啊，佢唔係去影人哋一啲好重大嘅醜聞啊咁樣，即係呢啲可能都同社會公益有關係啊嘛。佢一影到嘅嘢咧，即係暫時 show 出嚟影到嘅嘢咧，就係嗰啲人有個人係即係違反交通規則啦，即係好似係衝黃燈，衝黃燈定係即係違法右轉咁樣啦。跟住有一個人咧係之前嗰個衛生部長嚟嘅，咁咧就係一個牙醫啦咁樣。咁咧就話佢喺個酒店度咧拖住一條女咧，着得好即係好嚴厲咁樣行出嚟，跟住咧俾人發現到咧，原來嗰日係呢個醫療嗰啲咩醫生聯會嘅一個party， 一個聯誼會咁樣，所以嗰個咧係其實係即係都係一個即係嗰個隔離嗰個好嚴厲嘅女士咧，都係個醫生嚟嘅。跟住然之後隔離仲有個男人咧，就係嗰個好嚴厲嘅女士嘅老公嚟，即係佢三個係 friend 嚟咁樣，即係佢影到啲好廢嘅嘢出嚟，但係就即係吹到好勁咁樣。呢件事咧好台灣喎，好台灣，即係佢台灣媒體嘅 feel 啊，係啊，係台灣佢完全係影咗堆垃圾，然之後咧佢嗰陣時就吹到自己哇，我揾到好多黑暗嘅嘢啊！跟住咧而家俾人爆發翻咧，佢請咗原來佢係俾錢請呢啲狗仔都去影人哋，但係就影咗啲垃圾翻嚟，仲有啲都好垃圾㗎，即係例如嗰啲咩有個人係我記得係即係好似係競選辦嘅主任咁樣啦，即係競選辦嘅一個高層人員啦，租咗個apartment 咁樣咯，即係佢得到呢個消息咯，佢將人哋 apartment 嘅停車場影到人哋出入咁樣，即係唔知做乜可能勁係即係可能係佢想好台灣即係點講？佢就係話我哋係關心你嘅生活嗰啲咧，係即係佢一影就日後係攞嚟搭佢嘅，搭啲人。即係其實佢冇牌喺手嘅，佢唔知有冇佢啲牌應該係廢咯，我估仔。跟住咧，即係總之就係
個故事係咩咧？個故事咧係佢養呢堆狗仔隊咧，係諗住爆人哋大鑊噶嘛。咁跟住咧，佢諗住透過一啲傳媒去爆人哋大鑊啦。咁但係嗰啲傳媒咧睇完嗰啲資料，心諗嚇衝紅燈，你玩嘢啊大佬咁樣，即係攞衝紅燈做頭條，你應該係會俾人孖叉噶嘛。都難啲啦，咪即係難以成為一個 post 啦。我諗喺 Facebook 裏面都，跟住結果佢就要自己爆，或者係揾咗佢一啲即係叫做即係佢政治上嘅盟友去爆咁樣。總之呢單嘢就係一個即係弱化，即係一個唔係弱化版，係弱智版嘅水門案。佢做嘅行為咧同水門案係一樣，但係佢攞出嚟嘅資料咧係弱智嘅。咁好啦，我哋講翻呢個即係米槽效應啦。咁米槽效應呢出劇就同水門案係關係啦。咁不如我哋快速講解下水門案係咩啦 ？In case 有人唔知道嘅。係啦，即係如果大家唔知咧，咁其實水門案咧係發生喺70年代啊，即係早大概係72年啦，即係1972年。咁嗰陣喺美國發生咩事咧？其實剛剛好咧，就係即係美國總統尼克遜去即係準備緊啊，去競逐連任嘅呢個時期啊。咁佢嗰個最特別嘅情況咧，就係因為佢搞緊即係競逐連任啊嘛。咁所以呢一單案咧，即係無論大小啦，即係先唔好講佢後嚟發到幾大啦，就算佢係小事咧，都100%咧係會即係有少少影響啊，亦都係有人一定會想盡辦法咧係掩蓋，即係呢啲咁嘅醜聞咧，即係揀唔啱時候出擊咧，就會有呢啲問題。好啊，咁其實水門係咩嚟咧？即係 Watergate 係乜嘢咧？Watergate 咧其實就係喺美國即係嘅一個大樓啊。咁呢個大樓即係呢個大廈咧，其實咧就係當時即係民主黨佢哋嘅委員會總部嘅一個所在嘅地方。咦，咁你就諗到啦，尼克遜就係共和黨，然後咧水門就係民主黨，咁大家都相信知道大概係關於啲乜嘢啦。咁大概喺1972年嘅時候啊，即係年頭啦，咁就喺呢個水門大廈咧，就有人失眠啊！即係喺嗰個大廈入邊。咁咧，而嗰個保安咧就好意外地就喺即係佢檢查嗰陣咧，佢就發現咧嗰啲門鎖係有啲唔對路。咁跟住咧，佢就報警。咁啊，最後咧就有2個便衣警察就入咗去呢個水門大廈啦。佢哋咧就捉咗5個人喎。我唔知點解2個人可以捉咗5個人啦，我唔再深究啦。掹槍咯，咁5個人係啦，入有槍同邊有冇槍嘅分別。我應該係啦。咁5個人入邊有咩人咧？咁咧，首先就有4個嘅古巴籍嘅人啦，即係咁你睇都正路呢件事，可能都你咁樣睇睇。拗格啫。咁另外咧係啦，就唔係嘅，仲有一個咧就係白人嚟嘅，即係一個年紀比較大少少啦，即係可能40-50歲咁樣啦，睇個樣即係嗰陣。咁呢個人係咩人咧？其實咧就係一個前中情局嘅探員，就係 James McCord。咁呢個 James McCord 嗱，你一開始你唔知啦，咁可能一個白人帶4個呢啲咁嘅古巴人。咁啊，去打劫啊，或者偷嘢咁好正常。咁但係因為嗰棟大廈入邊有民主黨嘅總部啊嘛，咁所以咧就覺得好唔對路啊。咁咧呢件事咧，即係慢慢就發開咗啦。咁因為咧呢個FBI 咧就揾到啊，即係呢個原來咧阿 McCord 呢個人咧係前中情局嘅探員嚟嘅。咁所以抄下咧，一路摸上去咧就發覺原來呢個 James McCord 咧係同即係尼克遜嘅競選總部咧係有關嘅。好啦，咁即係呢件事已經非常之即係清楚啦。咁好明顯咧，就可能係即係尼克遜嗰邊咧就派人即係潛入呢個民主黨嘅總部啦，然之後就去揾下，即係可能係裝一啲竊聽嘅嘢啊，或者去抄下文件咁樣啦。咁咧後來就發現啦，即係其實咧原來喺呢個水門事件發生之前嘅2個月咧，已經係成功啊！即係呢一堆人已經成功咧喺水門大廈已經裝咗2個竊聽器㗎啦。咁點解會有呢一次即係俾人捉到嘅呢個行動出現咧？就係因為嗰2個竊聽器咧，一個係壞咗，一個就太嘈，即係有嗰啲噪音吱吱聲。咁所以咧，佢哋就要重新過去，即係搞翻掂呢單嘢咁樣。好啊，咁啊，當然就搞唔掂啦。咁咧，但係啊，即係水門案咧，就係因為佢驚動咗尼克遜啊，同埋佢嘅幕僚啦之後，咁所以咧，尼克遜咧佢就下令佢嘅下屬咧，就係動用呢個中情局去阻止 FBI 啊去調查呢件，即係深入調查呢件事件啊。呢件事件亦都係非常之美國啊，我都覺得即係有唔同嘅，係啊，有嗰唔同嘅啲局啊喺度牽涉在內咁樣啦。咁而成個尼克遜嘅政府咧都係嘗試去
即係掩蓋呢件事啊，或者淡化呢件事嘅。咁啱啱講係七二年頭啊，其實唔好意思，其實應該係七二年嘅6月啊，即係呢件事喺七二年嘅6月發生。咁咧當時係競逐緊連任啊嘛，尼克遜。咁所以咧佢哋亦都係即係非常低調啦，咁樣去處理呢件事。咁而因為咧呢件事最後冇俾人即係搞到超大啊，咁所以咧喺尼克遜咧係剛好咧係可以成功連任，而且佢都係一個幾壓倒性嘅即係連任啊。當時即係佢勝出呢個投票嗰陣。咁但係咧，我哋講緊呢個米曹效應啊嘛，咁咧係就係米曹亦都係其中一個相關嘅人士啦。咁呢個米曹我哋一陣會再講下。咁咧，但係呢件事後尾就發咗出嚟，即係開始發咗出嚟咧，就係原來呢單嘢唔係即係唔係外間見到咁簡單，因為外間見到嘅可能就係一間簡單嘅偷竊案啊，或者嘗試潛入啊。咁但係一路刮落去咧，刮落去咧，就發覺咗原來呢單嘢咧唔單止係即係共和黨，即係尼克遜政府啦，唔好屈到成個共和黨先。即係尼克遜政府咧係想竊聽啦，然後再挖落去咧，一路挖落去，原來發覺尼克遜喺佢嗰個辦公室入邊啊，即係或者佢好多白宮裏邊嘅辦公室咧，都裝咗一個錄音系統。咁啊，基本上咧大部分嘅一啲錄音咧，佢都錄晒。咁啊，呢件事就比較大啲啦，即係開始就係搞大咗啦。咁包括佢嘅幕僚咧，亦都俾人告㗎啦，即係佢好多幕僚都俾人告。咁而尼克遜最後咧，亦都係要辭職嘅。咁咧佢辭職亦都係冇話咩我做錯啲嘅，冇我記憶中啊，純粹就即係佢咁走。係啊，純粹就話有啲嘢搞大咗，我要辭職咁樣。咁咧，但係尼克遜咧後來係冇俾人告嘅，因為佢嘅下一任總統啦，即係福特咧係赦免咗佢。咁而佢嘅幕僚咧就去咗坐監。咁呢個咧就係佢嘅即係呢件事嘅落幕好之處典型啊，啦。係咪好係啦。典型嗰啲，即係嗰啲叫咩啊？交劇嘅一個效應咁樣。係啊，即係佢呢樣嘢搞得即係搞大咗啊，應該話唔小心搞大係啊，咗，我覺得。我哋講跟住我哋講米曹效應呢一套嘅紀錄片咧，你就會 feel 到咧，其實有好多位咧係好似滾雪球咁樣越滾越大，即係無啦啦越滾越大，一啲不知名嘅即係一啲行為啦，令到呢件水門案咧可能係可以解決得到嘅，即係都唔係一個正確嘅事情啦，但係有機會解決得到，但係去到佢冇處理得好，所以就解決唔好。咁首先我哋今日要講嘅主人翁就係米曹啦。咁米曹其實咧，我哋唔係講米曹本人，我哋講米曹太太啊。咁米曹太太係咩人咧？米曹太太咧，咁就係米曹嘅太太啦。米曹咧就係尼克遜嘅司法部長嚟嘅，咁亦都係佢以前做律師樓嘅一啲合夥人啦。咁同佢咧好 close 嘅，即係兩家人好 close，即係米曹同埋尼克遜兩家人好 close。咁當尼克遜要選總統嘅時候咧，呢個米曹先生咧就成為咗阿 John 啊，佢叫阿 John，其實就成為咗佢嘅競選辦嘅一個主任。咁而佢嘅太太咧 Martha 咧就係一個好活躍於華盛頓嘅一個女士嚟嘅。咁因為嗰陣時嘅一個stereotype 啦，或者係一個既定印象，就係華盛頓一啲高官嘅太太咧，多數都係好端莊，淨係會出席一啲舞會啊，同先生一齊見公開嘅場合啊，見記者啊，但係好少發表自己私人嘅意見、私人嘅演講，亦都好少自己走出嚟係博取一啲新聞嘅版面。咁但係米曹太太阿 Martha 咧就係相反啊，佢就係非常之願意公開自己嘅一啲想法，願意同傳媒去打交道，亦都係甚至乎係佢點講功高蓋主，可唔可以話係？即係佢嘅新聞價值咧，係比佢先生係更加高嘅。更高，同埋因為佢冇職位噶嘛，佢本人。係啦，即係所以佢係即係完全，即係佢份工就係即係對太太記者咯，基本上係啊，係佢即係太太。佢驗證到一個説法，就係不用選票嘅人係最大，即係我唔需要求選票，我就咩都可以講。咁但係米曹太太嘅一個政治立場咧，其實同尼克遜係相近嘅，即係佢唔係民主黨嘅人嚟，佢都係共和黨嘅人，佢都係忠於共和黨。佢一開頭咧，甚至乎係忠於尼克遜嘅。咁咧，但係米曹太太就同其他共和黨嘅太太好唔同咧，佢唔中意做即係政客背後嘅女人啦。咁所以咧，尼克遜一開頭都 sense 到呢條有可能會有啲麻煩。
咁而米曹太太阿 Martha 咧，的確係會半夜三更打俾尼克遜，講一啲佢對於政策嘅一啲意見，又或者好佢會打癲啊！俾唔同嘅官員，即係佢因為可能尼克遜你諗下 daytime 即係朝頭早8點到但可能好夜晚10忙點，嘅，好忙，係好多公開場合，好多會議要開。跟住翻到去2點，有個米曹家嘅電話打嚟，跟住以為係佢個 friend 啦，阿 John 啦，點知聽，喂唔唔係啊係喎，佢，Martha 老婆嚟，佢老婆唔係問你食咗飯未嗰啲喎，佢係同你講一啲政策上嘅東西，即係你好似多咗個幕僚咁樣咯，或者多咗個即係一個會同你討論政策上司嘅人啦，嚟嘅，根本係可能係。 3點跟住鐘打俾我，尼克遜甚至乎話米曹咧，即係米曹係一個好人嚟嘅，但係米曹太太控制唔到，即係控制不能啊，搞不撚掂咁樣。咁所以咧，啲人就開始好中意呢一個 Martha 啦，因為佢夠多新聞啊嘛，咁夠多 noise 啊嘛，不一樣我覺得，即係夠不一唔係男樣。雖然人啊嘛，一係啦，唔嚟又唔係係男人，男人，然之後好願意發表一啲意見。啲記者咧就會問佢啊，你有冇同邊個部長講過某一個議題啊？咁樣你有冇講過乜乜乜議題啊？咁樣咁咧，自此之後咧有一句説話咧就叫做 Martha is always right，即係話佢講嘅嘢咧經常都係啱嘅，即係啲人好中人民嘅心聲啊。咁有一次咧個故事係咁嘅，就話佢哋成班人啦，即係當然係佢黐埋阿 John 一齊上咗空軍1號，美國總統嘅專機。咁有好多記者喺度，咁有個女記者就問佢啊，阿米曹太太，請問你對迷你裙有咩睇法咁樣？咁米曹太太就心諗吓，迷你裙，你問我呢啲咁嘅雞毛蒜皮嘅東西，傻咗啊？跟住個記者就心諗吓，咁啊，咁問你越戰有咩睇法啦？咁樣，咁佢係真係好有睇法啦。咁樣，佢就話越戰係 sucks 啊，即係美國開國史上啊最差勁嘅戰爭啊！就根本就唔應該打嘅咁樣。佢有講過嘅，佢又話咧即係好多個總統造成嘅禍害，而家尼克遜咧就食晒啦咁樣，跟住就喺度鬧越戰鬧得好緊要。咁其他男人啊，即係講緊嗰啲部長啊、米曹先生啊，或者可能即係可能甚至乎嗰啲記者啊，都即刻撲埋嚟聽下佢講咩，喺度抄筆記，即係睇下要唔要幫佢補鑊啊，或者可能啲記者想 mark 低佢嘅重點啊，佢就變晒成個空軍1號嘅一個風雲人物啦。咁所以自此之後咧，佢就俾人禁止上空軍1號呢個又係搞大咗。呢個我覺得可能係點講啊，真係費事佢有太多機唔會好再講嘢啦，可以直係啊，係啦，唔係真係好尷尬，即係你嗰啲即就嗰個年代啊，即係你直接有啲官員喺度，咁你啲記者反而唔去問佢哋意見，因為佢講完可能都即係阿媽係女人，一啲好官腔嘅説話唔中意，對晒口供啦，我諗佢哋對晒口都供係啊。咁但係米曹太太就係嗰個破口啦，即係可以得到一啲真實意見嘅一個破口。咁所以咧就避免呢個破口經常出現咧，就禁止佢上空軍1號。咁而咧尼克遜你啱啱都提及過，佢係會喺白宮嗰度咧偷錄呢啲人嘅對話啦。咁包括佢哋白宮幕僚或者白宮尼克遜本人同一啲行政機關嘅一啲電話記錄。咁咧米曹太太呢個名咧係出現過100次。即係經常都話米曹太太又打嚟啦，點樣算？即係米曹太太又問我呢一樣嘢，即係或者又同記者講呢一樣嘢，點樣算？點搞咁樣？咁但係咧，即係始終去到呢一個位啊，即係米曹，我哋得知一個消息就係米曹太太係好有意見嘅，但係尼克遜吹佢唔脹，跟住但係咧，佢哋始終呢個 moment 都係保持一個 good terms 嘅，即係一個關係友好嘅，只不過係尼克遜覺得佢煩交啫，但係關係尚算友好嘅，即係唔係嗰啲我而家就整死你啦咁樣嗰啲，冇呢件事嘅。咁呢個問題即係出現咗喺邊一度咧？咁就由呢個米曹先生 John 辭職講起啊。咁啊 John 辭職咧就唔係做錯事喎，而係佢要重新去翻去競選辦公室嗰度，因為尼克遜要連任啊嘛。咁呢個美國人咧就好均真嘅，即係你有政府嘅職務咧，就唔好兼任一個即係私人啊辦競選嘅一個職務咁樣，即係均真分開佢嘅。咁所以佢就唔做司法部長啦，去做翻呢一個競選辦公室。其實原因都好簡單，即係之後會員集會講到，就係因為尼克遜淨係信佢呢一班人，淨係信佢呢一班由律師樓一齊打滾上嚟嘅呢班人。但係呢班人咧，往往都係廢嘅，
即係包括你啱啱講嗰啲滑稽嘅事情啊，即係嗰兩個去裝嗰個水門大廈嗰個偷聽器，裝完之後發現都甩係都係咗個電池，廢嘅。嗰兩個廢柴都係嗰堆人嚟嘅，都係嗰堆律師樓一齊打滾上嚟嘅嗰堆人嚟嘅，即係佢有堆 friend，但係嗰堆 friend 係不騰嘅，但係嗰堆 friend 嘅其中一個老婆米曹太太咧就係堅強嘅，就係掂嘅咁樣。咁唔緊要啦，但係因為阿 Martha 實在太過有聲量啦，即係太過搶貨，咁所以咧就一定要吸納埋佢，等佢成為呢一個競選辦公室嘅一員。咁咧，所以就佢都係成為咗呢個競選辦公室始創嘅一員啦。咁但係真係出現問題咧，就係水門爆發事件當晚喎。咁當晚咧，佢哋係3個人係即係尼克遜啦、John 啦、Martha 啦，都係去咗California 去咗洛杉磯嗰度出席一啲慈善籌款晚會咁樣，幫自己籌錢。咁但係同時之間水門嗰度咧就已經爆發咗，就已經俾警察捉咗一個5丁友咁樣。咁呢件事爆發咗之後咧，大家就好緊張啦，因為咧其中一個相關嘅人啊，一個叫做 McCode 嘅人咧，係俾人藤撚瓜撚藤捉到咧，原來就係米曹家嘅一個保鏢。佢曾經係米曹家嘅一個保鏢，佢咁咧，所以就大家好緊張啦。咁呢個時候咧，John 同尼克遜咧就即刻翻去華盛頓，咁咧就賴低咗阿 Martha 喺洛杉磯嗰度，咁甚至乎咧係唔同佢講咩事，就咁自己走咗去，即係咁所以，但係 Martha 都唔係傻啊嘛，佢開始收到啲消息就知道水門案發生咗，咁但係佢亦都推敲翻咧，佢老公係知道啊，佢就知道佢老公係有授權，即係佢覺得啦，佢嘅説話，佢覺得老公係有授權到呢班傻仔入侵水門大廈，但係佢唔同我講，即係佢唔同 Martha 講，咁佢所以咧佢就介意呢一個位，佢就好嬲呢一個位，點解唔同我講？呢個係一個典型嘅愛情嘅關係嘅事情啊！係點解唔同我講咁樣？唔知你做咗啲乜即嘢，但係你要同我講。係你要同我講，咁可能我估佢唔講嘅一個原因係佢知道阿 Martha 會反對，即係佢知道呢一件事係會出事嘅，或者係唔啱嘅會反對，所以 John 啊、尼克遜啊，所有人冇同佢講，將佢蒙在鼓裏咁樣，咁所以佢就好嬲啦。啊，點解唔同我講？咁佢就係咁打電話去啲記者度啦，打電話去阿 John 度啦，打電話去白宮啦，喺度問咩事咩事，鬧咁樣。咁突然之間咧，有一個電話咧。我冇記錯，應該係同緊記者傾緊嘅。突然之間，嘟咁樣收咗線喎，即係傾下一半，嘟收咗線。跟住之後咧，呢個米曹太太咧就消失咗一段短嘅時間。佢事後講翻係發生咩事咧？就係阿 John 嘅保鏢，米曹先生嘅保鏢咧，突然之間捉住佢，將佢扯低啦。然之後咧，就佢嘅説話喺佢屁股度打咗一支針，咁嗰支針咧就係一個鎮靜劑嚟嘅，應該就係鎮靜劑嚟嘅。後尾個醫生又講翻，即係佢點樣俾人 call 咗上去嗰個酒店房度幫佢打鎮靜劑，然之後咧就俾人軟禁咗喺酒店嗰度，咁所以搞咗一輪咧，佢先即係出得翻嚟嘅。其實佢吹得佢都唔係吹，佢講得有啲多啊，即係佢仲話佢俾嗰個保鏢毆打啦，然之後咧尼克遜要下令消滅佢，即係佢係要講消滅咗呢一個米曹太太咁樣。咁我唔知佢應該滅聲咁嘅意思啦，我估計嗱，其實係做多咗嘅呢件事，你 feel 到係即係你滅佢聲係唔需要打佢噶嘛，即係你個保鏢係唔需要使用暴力噶嘛，接收皮可以，即係你剪咗佢電話線咪得咯，即係你軟禁佢，你剪咗佢電話線。但係因為咧後來咧佢就威脅阿 John 要離婚，咁所以咧米曹太太就搞翻出嚟啦咁樣。咁就同一時間咧，佢有笪瘀嘅痕啊，即係有個大髀同手臂有瘀咗嘅痕跡喺度啊，佢就可以俾啲記者睇佢嗰個保鏢打佢咁樣。咁呢件事就係做錯咗，真係唔應該使用暴力。咁然之後咧，白宮都有對策嘅，即係尼克遜都有對策。尼克遜嘅對策咧就係都係啲廢嘅對策，就係放風呢條友有一啲狀態嘅問題，即係佢暗示佢係酗酒或者係即係精神唔好咁樣啦，有啲咁嘅問題，即係詆毀佢人格。呢個都係一個好典型一個，可唔可以話係一個典型權威政府會做嘅事情？係啦，即係直接就話佢摧毀你嘅有精神人格病咁啊，係啊，簡單即係啲，男嘅講咩都冇人信。即係
男嘅就話你叫雞，女嘅就話你即係做雞咁樣，即係類似咧，好多都係呢啲咁嘅手法，即係摧毀你嘅人格。咁呢個時候咧，嗱我哋唔好唔記得尼克遜其實佢唔係即係佢唔係獨裁，即係佢唔係一個獨裁國家嚟嘅美國，佢唔係無敵噶嘛，佢總會有敵人噶嘛。咁佢嘅敵人咧就執到槍啦。呢個敵人係邊個咧？就係民主黨啦。因為民主黨就係佢嘅競選嘅對手啦。咁就開始咧搞個 campaign 喎，就叫做 Free Martha 即係 Free Martha Mitchell 咁樣。咁就開始遊行啊，就話要放翻呢條友出嚟咁樣。呢條友咧講咗好多真相，要放翻佢出嚟咁樣。咁真係真係唔係因為咁咧，即係好多種原因加上去咧，Martha 又出現翻喺大眾嘅眼前。佢係直指咧 Nixon 要為呢一個水門事件負責。佢就覺得咧尼克遜應該要辭職，因為嗰陣時已經係選贏咗啦，已經選贏咗。咁而之後咧，亦都講到佢同佢先生嘅關係，即係因為佢先生其實夾住咗喺中間噶嘛，即係呢個時候有少少似係米曹太太對 V.S. Nixon 咁樣，一個就要佢辭職，呢個壞蛋尼克遜就心諗呢個癲女人做乜嘢咁樣，你咩新鮮蘿蔔皮，咁所以佢呢個米曹先生咧就俾人夾咗喺中間，咁可以。即係你幻想得到啦，佢呢個咁嘅人係會點樣選擇啦？佢梗係毫不猶豫選擇咗權力啦，即係 Nixon 啦。咁咧佢就決定自己搬咗去酒店住啦。咁而佢亦都據說嚇，佢啲衫咧係俾呢個米曹太太掉咗出走廊嘅。即係呢個都係一個經典嘅美劇畫面啊！家庭係咪？要有呢啲家庭嘅嘢嘅係啦。都未必啊，個篋係分開掉出嚟嘅，可能係個篋係冇冚埋嘅，即係係啊冇冚埋嘅，分開掉出嚟嘅，係啦，佢有啲衫跟住咁樣，係啦，成條走廊都係。咧，同埋咧美國嗰啲走廊咧，即係如果佢住 apartment 嘅話咧，係好多鄰居啊嘛，即係咁你咁嘈咧，啲鄰居會翻出嚟裝貢咁樣。誒睇咩事？知喎，佢係住嗰啲 apartment 噶嘛，佢應該唔係住嗰應該係 house 噶嘛。佢講到有走廊，我估係咯，或者唔係嘅，或者係 house 出面嗰個走廊都得，或者佢可能係一梯兩伙咁樣咯，少啲咯。總之就係即係聲譽，即係個走廊要夠大啦，一定要係啦，係啦。咁去到即係都比較尾端啦。咁尼克遜仲想點樣對付呢一個米曹太太咧？就即係米曹太太講翻出嚟嘅，就話佢曾經俾人落過藥啦。亦都曾經俾人企圖帶去精神病院啦。總之咧，就係佢覺得 Nixon 係想佢死嘅，而且咧佢先生 John 咧係有份加入 Nixon 諗點樣對付佢。咁呢一個就係一個即係開始同佢先生都決裂埋啦。即係跟住佢先生咧喺之後好後有一句説話好正嘅，我覺得就係佢俾個法官宣判刑咁樣啦。跟住嗰啲記者問佢：喂米曹先生你點睇？米曹先生你有咩睇法咁樣？米曹先生就話：O.K. 啊，唔係判我同米曹太太住埋同一齊，我覺得唔係好差啫咁樣。佢寧願坐監啊，寧願坐監係，唔係判我同佢住埋一齊冇事啊咁樣。咁所以咧就係啦，咁就係呢個關係啦。咁但係好啦，講埋點解 John 會去咗坐監，就係 Nixon 去到最後咧係棄車保帥嘅，即係推咗 John 出嚟就話：呢個人咧都係俾人接受調查嘅咁樣，所以咧佢就辭職啦咁樣。咁佢就俾人控告，唔記得都妨礙司法公正，定係妨礙人哋適當當選嗰啲咁樣。最高刑罰係可以有咩30年嘅刑期嘅，跟住係啦，呢個係一個嚴重嘅罪行嚟嘅。原來咁都唔係唔嚴重，你諗下改變一個國家嘅一個選舉都好嚴重。咁所以咧，去到最後咧 ，John 梗係俾人判刑啦。咁佢俾人判咗幾耐咧？佢好似俾人判咗19個月啫，即係1年多啲，就冇30年。係好少嘅啫，即係嗱，相比30年係好少，同埋而家19個月最高30年啫，我諗係。佢可能都估到啊，所以佢都寧願話：我唔同我老婆一齊住啊。同埋可能佢嗰啲又有假釋啊，跟住佢又有啲權力可以住一啲好啲嘅監獄啊之類咁樣，即係可能佢嘅舒適度比較高啲。咁而 Nixon 亦都辭職啦，因為即係紙包唔住火啊，即係太多聲量、太多攻擊要嚟啦，即係咁。咁好啦，佢嘅即係去到最後咧，呢個 Martha 係笑到最後㗎，因為佢係成功捱到佢老公俾人拉去坐監啦，個總統俾人推咗落台啦，佢係笑到最後。咁佢發生咩事咧？佢就成為咗一個即係政論節目嘅主持人啊！
大紅人，跟住即係好多人就爭相訪問佢啊，好多人想同佢一齊做節目啊，好多好爆破嘅事情出現咗。咁所以咧，佢就成為咗電視紅人啦。咁但係我諗都好勁，都有一排，即係一排嘅啫。即係你知風呢啲嘢咧，吹就完㗎啦嘛。即係可能呢排講完水門案啦，美國好快又有啲新嘅事情講，咁佢嘅即係 popular 嘅程度又開始低翻啦。咁所以佢就開始要去揾自己嘅生計，佢就去賣衣服，即係開間鋪頭賣衫。咁亦都控告阿 John 欠呢個贍養費啦。咁所以咧，佢嘅晚年啦，佢嘅朋友就話佢係 no fun 啦，即係冇錢啦，no friend 啦，同埋 sick 嘅，即係三個狀態。咁好不幸咧，佢喺1976年咧就係因為唔知係嗰啲咩，即係我見佢嗰個嘅病嗰個名叫 MM，即係唔知啲骨髓腫瘤之類咁嘅毛病就去世啦咁樣。咁咧佢嗰個葬禮嗰度咧有一個花牌咧就寫住 Martha is right 咁樣，就係一個經典嘅一個花牌，係一個畫面咁樣。咁去到後來，我哋講翻呢一個即係米曹效應係一個咩事情，係一個咩解釋咧？就係一個學者講嘅呢個米曹效應咧，就係一個人嘅信念一開始咧俾其他人去否定嘅，即係俾其他人覺得咧係一個妄想，但係去到後來咧證實係真嘅。咁呢個咧就係米曹效應啦咁樣。咁啦，我呢一個就係成出咁樣嘅一個紀錄片啦。我覺得呢出紀錄片咧係奪簡而精嘅，即係佢係40分鐘，但係佢好快就講咗成個米曹太太嘅一個生平啦。然之後亦都好快講咗佢點解對水門案有一個關鍵性而破壞性嘅一個角色咁樣啦。咁咧嗱，之後我哋會繼續講更加多關於水門案啦、米曹太太啦，同埋呢一個其他即係道聽人哋案嘅一啲對手嘅案件嘅。咁所以如果想聽落去嘅話咧，可以 join 我哋嘅 Patreon 啦，或者 YouTube 嘅會員。